早晨啊，早早就開門俾個客準備睇房。今日呢，就順便拍埋入邊俾大家睇下啦。入邊嘅裝修保養都還可以接受嘅。睇下呢個花園都有接近400幾方，前後左右，而且仲係獨立嘅單邊位，左北向南。依家我哋可以睇到西邊呢同埋北邊都留咗兩塊地，可以種下自己屋企需要食個蔬菜啊，其他農作物都係 OK 嘅。呢度呢就整咗個車庫，你個電車呢仲可以呢度叉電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主花園呢度呢，暫時呢就種咗少少樹木，同埋冇乜點樣設計啦。如果你有興趣，都可以整下架衫啊、魚池都係 OK 嘅。東邊嗰度呢，就整咗間洗衣房啦，同埋一間麻雀室嘅，同埋都有公廁嘅，方便啲客人玩麻雀、上廁所方便，唔使入到屋企嘅。我哋依家睇翻室內，入門呢度呢，我哋可以見到左手邊係個多功能嘅廳嘅，右手邊就係我哋嘅主客廳。層高呢，大概中空係7米到8米咁樣啦，有兩塊大嘅落地玻璃，採光同埋通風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再跟住鏡頭，我哋睇翻呢個餐廳，放低一張10人台都係冇問題嘅。餐廳呢度呢，隔離就係廚房，呢度都係比較大嘅，仲有個公廁喺嗰度，茶水間。跟住呢個細門呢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啱先講嘅麻雀房啦、洗衣房啦，都係 OK 嘅，同埋可以連接到後邊嘅花園。同埋呢，我哋1樓右手邊呢度都係整咗個長者套房嘅，方便啲長者上上落落啊、出入都係好方便嘅。我哋跟住鏡頭上到2樓之後呢，可以見到呢啲樓梯當時嘅設計真係幾好㗎，行得上嚟咧好舒服嘅。同埋2樓呢，我哋有2間套房嘅，都係比較大嘅套房。南邊呢度呢，跟住我哋有個多功能廳，係俾小朋友啊讀書啊、學習啊、培訓嘅。再前邊出去呢，係有個小陽台，可以睇翻到自己花園啊，同埋成個別墅個視野景觀都可以睇到嘅。睇翻室內，如果格局唔大改嘅情況下呢，大概30到40萬人民幣呢，就可以將成間屋翻新同埋整備好，絕對達到入住嘅標準。行翻樓梯上3樓啦，可以見到如果冇小朋友呢，啲牆面係好乾淨，同埋地板。3樓同樣係2間超大嘅套房嚟嘅。依家睇翻呢個大套房，其實真係好乾淨㗎，將啲家私唔要嘅搬走晒，你是但求其執下都係好靚嘅。喺露台出嚟之後呢，我哋可以睇翻到成個小區嘅別墅啦，同埋景觀，可以清楚見到呢度真係好清靜嘅。雖然話清靜，但係呢離翻市區同埋商業中心呢都係3-5分鐘嘅車程嘅，超近。同埋隔離仲有我哋嘅高鐵站同埋地鐵站，都係大概5分鐘咁樣啦。呢個位置呢，就係呢個位置呢，就可以加多1間套房啦。呢間全屋呢，就係5間套房加埋4個廳，如果需要加埋呢個就係6個套房啦，係非常夠用嘅。而且喺內地呢，呢啲獨立屋呢，裝修改建嘅其實係好方便嘅，基本上唔使你點樣審批流程嘅，好簡單。